大家好，母親節快樂！我係 Lucky Star， 今日同大家開心分享嘅係自助晚餐。朋友就去食咗一個自助晚餐，慶祝母親節，傳咗好多相俾我啊！多謝佢嘅分享。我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睇下大家覺得食物如何啊！朋友當晚去嘅餐廳係海灣餐廳，喺海洋公園萬豪酒店。首先我哋睇下佢係有蟲草花雞蟲蛹湯。朋友覺得當晚嘅食物嘅選擇同埋味道都唔錯。片皮鴨、叉燒同埋油雞，我記得我哋食過佢嘅自助午餐，個叉燒都係唔錯嘅。泰式炒蜆，仲有係鴨掌花膠。呢個係泰式嘅焗魚啊，仲有呢個係泰式嘅豬骨，個湯底好好味。有任食龍蝦，呢啲開邊龍蝦呢，肉質都唔錯喎。燒西蘭同埋羊架。燒烤類有燒菠蘿、燒雞翼、蝦、泰式魚餅、燒豬展同埋秋葵。呢啲係咖喱食品。海鮮類有蝦、青口、麵包蟹、蜆同埋長腳蟹。刺身有八爪魚、吞拿魚、鯛魚、帶子、希靈魚同埋阿根廷紅蝦。壽司嘅款式都好多啊！呢啲係日式嘅微腐螺肉中華沙律同埋煙三文魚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自己去斟飲品，同埋呢就係有啲冷盤，自選沙律。有啲巴馬火腿、凍肉腸芝士、哈密瓜，亦都有湯粉麵類。嗰晚呢係做過好多泰式嘅沙律，佢係東南亞海鮮嘅自助餐啊！有泰式芒果糯米，我鍾意食。即場做嘅雞蛋仔。呢間餐廳嘅甜品呢係好多款啊，我都幾鍾意嘅。記得舊年係接近萬聖節呢，我哋嚟食過佢嘅自助午餐，當其時都有做到條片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去睇下。甜品真係好多款㗎，水果亦都係好多㗎，去呢度睇下幾多款。雪糕有兩款牌子 Mövenpick 同埋 Häagen-Dazs 嘅雪糕，哇，仲有雪條添啊！我最鍾意食呢就係 Häagen-Dazs 嘅雪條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